我嘅問題係問翻我嘅HP 59同埋64嘅。咁首先都係感謝過去房屋局一年嘅努力啦，即係特別係嗰個差餉署咧嗰個租務管制嗰度咧，似乎都係一定嘅成效嘅。見到咧，即係今年嗰個數字咧係多咗好多嘅，即係去到即係而家講緊係5萬幾啦。咁但係就係今年都係有成2萬幾個登記嘅，即係比往年多咗咁多嘅。咁相信係好事嚟嘅。不過咧就睇翻咧，即係不過調翻轉睇咧，即係雖然係有5萬，但係調翻轉亦都有5萬未登記啦。咁啊做咗3年㗎啦，其實呢件事。咁嚟緊好快又配合即係簡樸房嘅登記，咁又有1年嘅登記，其實我都多次問啦。咁我哋點樣可以令到更加多嘅人去做登記咧？咁可唔可以喺呢仲有啲大半年嘅時間，可能都有個指標話啊，我哋喺個劏房租管嗰度再有個目標。嗱，我見到你哋都自己 set 咗啲職務指標俾自己嘅，但係就巡查幾多個單位。但係可唔可以個指標就係話，我今年希望可以做到幾多？譬如4萬咁樣。咁如果你做到4萬嘅話，咁你加埋有9萬，咁就似乎都大部分嘅都做咗嗰個劏房租管啊。似乎就比較理想啲，咁呢個可唔可以加大呢個目標呢？因為我見到呢嗰個策略嗰度呢，你哋以往呢就係做嗰啲除咗巡查同探訪探訪探好多，其實可唔可以唔好探訪咁多呢？橫掂都係要佢哋即係3年個業主都唔肯做啦，跟住離晒譜㗎啦。咁另外你嗰個即係罰則呢，其實都雖然就話即係罰咗好多嘅，有300幾宗，比舊年多成一半嘅。但係你加埋條數呢，都係60幾萬，即係除翻呢每一個呢，都係罰咗2000零蚊嘅啫。咁其實呢個數目對佢嚟講又好似嗰個阻嚇性唔大嘅。咁所以我都想問翻，今年有冇目標喺呢個簡樸房登記期之前，盡量係加大嗰個登記嘅劏房租管嘅登記數目咧？呢個第一。第二咧就簡單講啦，雖然啲同事都講咗話啊，即係你嗰個租金津貼咧就都唔會延續㗎啦。咁啊，但係都有啲同事話啊，可唔可以再有啲唔同嘅方法即係保留，因為你有個錢喺度。我都覺得政府都可以考慮一下嘅，即係既然個目標都係希望係讓到啲劏房嘅居民咧係改善居住環境，咁你亦都有簡樸房啦，會唔會有啲嘅支援咧？係可能同關愛基金又好，各方面多啲配套，爭啲計劃出嚟幫一幫，令到嗰個簡樸房係登記或者各方面之後嘅後續係更加順利啦。兩個問題，唔該主席。好啊，唔該。租金津貼取消呢個今日都好旺場，好多人講嚇。咁啊，跟住劏房租管嘅巡查同埋登記嘅數目，麻煩你啊，局長，唔該。好啊，我先答一答租金津貼嗰度啦。咁另外呢，就關於個巡查嗰度個計劃呢，我就請阿蕭處長可以補充一下。個租金津貼嗰度聽到大家嘅意見嘅，嗰個津貼宣布咗就今年6月會停止，咁但係會唔會有譬如關愛基金我哋而家攞緊嘅一啲撥款係咪譬如有需要係延續，或者嗰個用途係點樣呢？我哋都好樂意即係睇下佢現實執行嘅時候喺我哋嘅簡約公屋啲居民嗰個需要呢，我哋再去努力睇下可唔可以爭取一啲有需要嘅額外嘅資源。咁至於嗰個差管處佢哋嘅工作呢，其實佢哋係多元嘅，即係唔係單一淨係話巡查，有好多咧係佢主動發現嘅，有好多可能係打電話上嚟查詢嘅時候，俾佢哋問到啲資料，咁喺嗰個主動出擊嗰度咧，都做多咗好多功夫。咁或者我請阿蕭處長咧再詳細講解。好啊，麻煩啊，蕭處長，唔該。多謝主席，多謝議員嘅提問。咁其實聽到嘅，我哋知道即係議員嘅關注嘅。咁嗰個表格 AR2咧，其實即係頭先局長都有講到咧，就係我哋已經收到52,700份啦。我係按年過去每年3年咧都係有上升嘅勢頭嘅。咁我哋其實過去咧都即係集中喺兩方面啦，就係嗰個執法嗰方面啦，好嚴正咁執法啦，同埋宣傳教育嗰方面嘅。咁喺執法嗰方面咧，其實我哋有調查特遣隊啦，咁就帶領我哋啲同事去做啦。咁我哋好認真咁樣每個個案都去主動識別出嚟嘅。咁我哋有多管齊下嘅方式去主動識別啦。咁就住頭先所講嘅巡查嗰方面咧，其實我哋咧就喺我哋交個文件嘅資料度咧，亦都有睇到咧，其實過去嗰一年咧嘅巡查嘅數目咧係下降咗嘅，即係再做一年咧，由3000個而家下降到去到600幾個。咁其實呢個咧，我哋只係其中一個識別嘅措施嚟嘅啫。咁因為我哋亦都有定一個即係績效指標去查核一啲分間單位戶嘅業主佢有冇違規嘅工作。咁同埋我哋亦都有咧，就係去接觸到不同嘅租客，咁嗰度都以萬計嘅。咁事實上咧，喺我哋個調查方面咧，其實我哋個定罪嘅個案咧，亦都即係總共而家有600幾宗啦。咁喺
舊年嘅數字嚟講咧，2425嘅數字嚟講有430宗，咁係對比上一年度咧已經係翻咗倍有多嘅。咁呢個我哋都感謝翻我哋同事嘅過去嘅努力啦，同埋認真去執法啦，同埋調查嘅。咁我哋都理解到嗰個 AR2嗰個數字咧，其實我哋會繼續會努力，循住呢方面咧，就希望咧就住執法啊，同埋宣傳教育嗰個加強我哋嘅績效，同埋咧去睇下個識別嗰方面咧，會唔會去探討更加多嘅識別違規個案嘅一啲方法嘅。咁我係希望嗰個嚟緊嘅 AR2嘅表格交回嘅數量係會繼續上升。